哇！等陣先，哇！你睇下嚇到你個書包都震唔住腳啊，大佬！哇！呢碌嘢咁樣，我要影幾遠啊？你試下啦，俾你要影幾遠？揸住啊！哇！喺度睇得唔得啫？哇！哇！呢啲咪係嗰啲你離遠啲人喺度唔知做啲咩非法行為，你都可以影到嗰啲因為咧攞呢支鏡影你鼻哥窿啱。I make it look easy, and that's the difference. I'm showing up, you're on the fence. I try again, it's all pretend. I burn all over you. 記得 follow 晒清水嘅所有 social media，Facebook、Instagram、subscribe YouTube， 功德無量。 I'm sick of it. I die right in you. You hide, then I crawl through. 繼續啊，夠膽繼續啊！ And I break too. I wish it was the other way. 好奔放啊，佢行得。 I wish it was the other way. 前咗少少係。 Yeah, you've got options. Oh, I've got them too. But I'm not the one standing around. I know. Hello， 程志美。 Hello， 我係超酸。今次咧就實測下 Sony 呢支最新款嘅100至400mm 行定4.5光圈嘅遠攝變焦鏡啊！今日就會同阿超算咧一齊去研究下佢可以點樣玩啊 ！Let's go！ 阿晴啊，但係點解佢咁黑嘅？啊，因為咧佢個光芒咧實在太厲害啦，所以咧撳一撳佢先，唔好俾人睇到。哦，即係咪同我一樣？你撳唔到㗎你，誒，你點樣講呢啲你點樣都係咁樣㗎啦。喂，唔講呢啲啊！咁講邊借嚟啲啊？玩下先得唔得嚟。哇！哇！崩啊！崩啊！機關槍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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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喐啊！啪啪啪啪啪啪 ，wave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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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isolation， 哇！啪啪啪啪啪 isolation 點啊？啪啪啪啪，繼續啪啪，下邊啪啪啪啪，下邊喐 ，yes，good， 上面喐，哇！啪啪啪啪啪啪啪，由上至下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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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啦，玩完啦，幫我影相。我而家好攰，你幫我影翻。開始啦！打直都得㗎喎。係啊，哇打橫都得。 1、2。介紹翻呢支 Sony 嘅100至400mm 4.5光圈嘅 G Master 鏡頭啊，係用咗20組28片嘅鏡片啊，其中有一片咧係低色散極致非球面鏡片，一片極致非球面鏡片，兩片超低色散非球面鏡片，三片低色散鏡片，用咗11片光圈葉啊，防塵防水滴嘅設計，而鏡片係加咗2代嘅 Nano AR 嘅塗層啊，喺逆光拍攝嘅時候啊，有助減低圓光同埋鬼影啊，而前鏡片係加咗忽塗層啊，清潔嘅時候就更加輕易啦，重量咧係1840克，呢度托住，係拖住。呢度 zoom， 哦，OK。係啦，係咪咁樣易咗好多咧？係喎，哇！笑得咁燦爛，哇！果然係有靚女影相咧，唔同啲㗎。鏡身方面有鏡頭功能轉環啊、變焦環啊、對焦環，有4粒功能掣啊、對焦模式轉換掣啊、DMF 直接手動對焦開關掣啊、對焦範圍選擇掣啊、防震開關掣、防震模式選擇掣啊，仲有可以調校變焦環嘅鬆緊嘅選擇掣啊，亦都有插入式嘅濾鏡架，可以用40.5mm嘅濾鏡。影靚到咧，哇！呢啲風流倜儻走落去。呢一支鏡嘅腳架底座咧係用咗個固定嘅設計啊，係唔可以拆開㗎。好處係用起上嚟咧，感覺咧係會比較穩陣啲啊。另外啦，有個腳架座嘅轉環 click 嘅開關掣啊，開咗嘅話咧，轉支鏡嘅時候咧，轉到橫倒或者直倒咧，會感覺到一下咔一聲同埋 click 住嘅感覺啊。如果關咗嘅話咧，就可以好順滑咁去轉動啦。哇！
掂啊！點都走唔到啊，哇，仲有啲風咧係嘛？喺你後邊咁樣喺度吹下吹下，令到你成個人嗰個動感咧增加到哇！再配合埋呢一支鏡啊，我唔理佢幾多 mm 啦，唔識背啊，大佬。我都影到你嘅動作，簡直係風流倜儻啊，瀟灑英俊，俊俏深深，派派心心。咪啲炮等錢使咩？我覺得呢度爭啲咧，影到個裂紋啊！你呢度啊，呢個好啊，後邊仲有少少綠色。哇，轉 pose 啊！呢支 Sony 嘅100-400mm 啊，肯定4.5光圈嘅 G Master 嘅鏡頭啊，係內變焦同埋內對焦嘅設計啊，成個造型咧都好睇咗之外啊，相信嘅防塵防水滴都好啲啊。雖然啊呢一支鏡比起之前 Sony 出嗰支啊100-400mm 4.5至5.6光圈嗰支 G Master 係長咗啊，但係個重心係偏向中後位置啊，平衡好好啊，冇話頭重尾輕嗰種感覺，其實用起上嚟咧係揸得穩定啲添啊！哇，好型啊！你都瘦咗啲啊？點解啊？你好似瘦咗好多喎！你個肚腩咧？當你思念一個人嘅時候，就會瘦嘅。好啦，咁呢一支咧 Sony 嘅100-400mm 啊，肯定4.5光圈嘅 G Master 鏡頭咧，最近嘅對焦距離咧喺100mm 嘅焦距咧係64 cm，而去到400mm 嘅焦距咧係1.5米啊，好近㗎都真係。呢條脷都好濕潤喎，你影到咩濕潤啊？係熱氣啊！熱氣咩？試下轉 APS-C mode，睇下可唔可以影到喉嚨釘啊？其實咧呢部機咧本身嗰個有人像嘅對焦，但係咧冇喉嚨釘對焦，所以而家我搞翻單點對焦先。擘大口先啊，喉嚨釘牙我高。哇，好勁啊！呢一張相嘅構圖咧係用佢嘅牙齒做前景，然之後咧嗰個中景就係條脷，後景咧就係佢個喉嚨釘。其實我本來咧諗住去影下雀嘅，但係我覺得唔使影雀，即係影咗可能要表現到支鏡數毛嘅威力，但係咧影下超酸都一樣嘅啫，數毛孔嘅威力。影我咁大塊面做乜嘢啊？咁你塊面細啊嘛？睇下我影到幾大，大佬，佢未至於成個張相都係我塊面啊，所以我靚到不得了啫。我覺得影相最緊要豐富嘛畫面，咁你塊面唔可以豐富晒。陣間可唔可以 focus 我個蚊爛去影啊？嚇！蚊爛，喉嚨釘都影到啦。蚊爛算係咩咧？我哋為咗表現呢一支鏡嗰個遠攝嘅能力咧，麻煩你行去嗰度，嗰棵樹嗰度，我影你。邊棵最近嗰棵，落雨啦開始。哇！真係落緊雨喎，喂。係啦，啱啦。好啦，行過嚟啦。今日真係好好啊！落雨啊，而家咁啊落雨唔緊要嘅，因為咧支鏡咧都係防塵防水滴啦，同埋今日我 check 過啦，我同佢都係防塵防水滴嘅，咁所以咧就我而家派咗超酸咧行到最上嘅位置，呢度影靚啲喎，呢個位唔使揼親啊嘛，喂呢度靚女 ，OK 呢度啊，正 ，good good。靚女，而家400啊用到，係 good 靚。剛剛我哋咧就喺呢個大館出面門口就影完啦，好多人觀賞你喎。係啊，見到你影啊，即刻個個都跟住影啊。好彩我支鏡今日咧包到冚晒啫，唔係真係搞唔掂啊！佢鋒芒過露啊，間知。咁咪就再見㗎啦，請。再見亦是朋友啦。
真係。呢度都幾靚喎！我嘗試咧用呢一支鏡嘅角度去睇，我覺得嘥咗支鏡，我哋去第二度影。OK。企喺嗰個呢個樓梯再前多一級，第3級嗰度上面最篤位係啦，再上啲上啲，啱啦。等啲車行咗先嚇。哇，非常好啊！呢個好多人啊！我諗今日冇乜人啦。今日星期幾啊？星期2，但係真係好多人。有陽光啦，開始望翻我，正，好好。喐下向下前啊，咁樣，好啊，係嘛？我哋唔使擔遮嘅，我拎住，好啦。行到去呢個中環嘅伊利近街呢一條斜路啊，咁我試下咧模擬一下咧追阿超孫呢一粒星啊！我同阿超孫嘅距離咧大概係34米啊！我將支鏡咧 zoom 到去400mm 嘅焦距啊，可以影到我偶像阿超孫啊，係咁大個㗎。呢支 Sony 嘅100至400mm 4.5光圈嘅 G Master 鏡頭啊，係用咗呢個 XT 線性摩打，對焦速度快同埋準確啊！除咗影相之外啊，拍片都好啱用嘅。呢一支鏡咧係好啱影人像啊，亦都非常適合呢個生態攝影啦、運動攝影啊、演唱會攝影，又或者用嚟追星啊，都好正噶。如果覺得呢個400mm 嘅焦距啊仲未夠，可以加埋呢個1.4或者2倍嘅增距鏡啊。例如加咗2倍嘅增距鏡咧，就會變咗800mm 嘅焦距，放大率係由原先嘅0.25倍咧，就變成呢個0.5倍啦。如果想影得再遠啲咧，可以將部相機轉用呢個 APS-C mode啊，立刻變成1200mm 嘅焦距啊。要留意啊，加咗呢個2倍嘅增距鏡咧，畫質同埋防震咧都會略為爭啲㗎。哇，好好聽，前咗少少係。good 啦，正，影多張啊！呢支鏡咧有11片嘅光圈葉啊，加上有恒定4.5光圈，影出嚟嘅散景效果咧都唔錯㗎。跟住有兩個渠蓋啊嘛，再前多少少先行過嚟。哦，係啦，因為夠遠啊嘛。OK。呢支 Sony 嘅100至400mm 4.5光圈嘅 G Master 鏡頭啊，最正咧就係佢係恒定光圈啊，好處係例如喺室內拍攝運動啊、演唱會啊，就算 zoom 到最遠啊，都可以用到支鏡嘅最大嘅光圈啊，同埋啊盡量可以用翻較低嘅 ISO 去拍攝啊，保持畫面嘅清晰啊。如果用嚟拍片嘅話咧，喺拍攝嘅時候需要 zoom in 或者 zoom out 啊，都可以保持同一個曝光嘅設定啊。行翻埋啲，好，再前啲，哇，好好啊！喉嚨定唔使睇啊！呢支 Sony 嘅100至400mm 4.5光圈嘅 G Master 鏡頭啊，喺100mm 同埋400mm 呢個焦距啊，開盡光圈啊，拍出嚟嘅畫面嘅成像都真係好好啊！除咗中心嘅位置 sharp 之外啊，邊位嘅表現都好好㗎。我可唔可以影啲奇特啲㗎？我等陣啊，1、2、3啊，1、2、3。
一支長焦距嘅變焦鏡咧，對我嚟講咧都係要有翻1、2支旁壓身㗎啦，因為咧用途都真係幾廣闊㗎，尤其是喺工作方面咧係必須㗎。暫時我都係得知 Sony 嘅70至200mm 4光圈嘅2代嘅 G Lens 啊，一直都好想入多支再長啲焦距嘅變焦鏡啊，例如 Sony 之前出過支100至400mm 4.5至5.6光圈嘅 G Master 鏡頭啊，不過對我嚟講啦，嗰支咧就唔係恒定光圈，同埋都出咗好多年啦，所以都忍咗手好耐啦。而今次 Sony 出呢一支咧，都真係有啲興趣入翻支玩下㗎嘛。今日咧就好高興咧，阿超孫咧同我一齊咧就去試呢一支鏡啊！咁啊，超孫有咩感覺咧？簡直係好衝擊啊！點樣衝擊？因為你係第一個影我喉嚨定影得咁清楚嘅男人啊！係啊，你好好收藏下。其實即係影喉嚨定呢方面咧，都係真係第一次。真係第一次，同埋鼻哥窿啦，仲有咁大塊面啦，係畢生難忘嘅。今次係咁多次以嚟最衝擊嘅。嗯。係啊，我相信各位觀眾如果睇到啲相嘅話，都會畢生難忘嘅。咁我啊覺得真係好難揾到一個咁靚嘅靚女咧，肯俾我影到個喉嚨定同埋鼻哥窿。咁我都好感謝佢啊！今日為咗呢一支鏡頭作出嘅犧牲。唔犧牲我好開心。嗯。咁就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唔知咩個零毛孔咩？我知。聽唔明中文咩？即係好少毛孔啊嘛。係啊。唔係冇可能㗎，你氹我都咪講咁嘅嘢㗎嘛。哇！你好大個毛孔啊！喂，唔准咁樣講嘢。鼻哥窿又大喎，個口又大喎。 cut 咗佢啦，唔該，唔想同呢個人講嘢。佢心話我請心話點講都唔係啊，係嘛？講多啲啦，大家休息下先。影相未啊？影相未啊？請。你中意啦，我跳下舞先。咁我又跳下舞先。揸穩啲喎，唔係啊，跌咗好大鑊。佢好驚啊！佢好驚